你係我好姊妹嚟㗎，阿媽係我男朋友嚟㗎，點解你要搞佢啊？我對你做嘅所有嘢係你應得㗎。如果你做當我係好姊妹嘅話，我哋當咩事都冇發生過啊！我今晚咩都睇唔到㗎。唔通我個未來就係咁？唔通呢啲夢會成真？原來我發過嘅夢真係會喺現實中發生。葉家謙 Aden， 希望呢個帶俾你幸福嘅人快啲出現。Senna，BB 你好靚啊！以前嘅自己好軟弱，今次呢一個夢，好似俾多次機會我改寫我嘅人生咁，我可以創造我自己嘅人生。我今日嚟唔係恭喜你，係恭喜我自己。我要見證我嘅幸福人生正式開始。小紅書